呢個真係不得掂啊！呢個單位好靚啊！一入門望下嗱，見到咧全部都係呢個湖景啊！嗱，推出去望下先，呢個咧係107方3房單位嚟嘅，冇錯啦！嗱，繼續跟住我鏡頭嚟啊！咁呢個係第一間房，第二間房係呢邊啊！一樣嘅望湖景 ，OK。咁咧再出嚟呢個廳，呢個廳咧縱深咧有去到10米嘅，咁咧出到嚟嘅話咧露台都係特色啊！呢個露台咧嗱，首先呢邊咧係有溫泉入湖嘅，見到未啊？喺呢度一邊浸溫泉，一邊望到我哋嘅湖景。你睇下呢個露台2.3米闊，係啦，望到咧咁靚嘅一線無敵湖景啊！見到未啊？呢啲先叫度假生活㗎嘛，係嘛？呢邊咧嗱，入嚟啦，我哋第3間房主人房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嘅。咁呢個係107方，我哋繼續睇下細啲嘅，我哋一路睇從大嘅睇到細嘅。呢邊咧係84平方，一樣嘅。呢個廳非常之大啊，因為佢將呢間房咧鏤空咗，咁睇上去視覺上咧呢個設計咧係大啲嘅，而且咧嗱，呢邊咧兩邊咧都係望到出邊湖景嘅，都係冇遮擋嘅，咁靚嘅一個單位。咁樣咧佢亦都係溫泉入湖嘅，係啦。咁咧嗱，嚟到呢邊呢個 feel 真係好舒服，非常適合我哋度假生活啊！嗱，呢個係84平方3房，咁呢個樓盤咧位置咧喺我哋嘅江門新會嘅，咁咧我哋呢個區域咧係我哋嘅新會同埋深圳嘅一個江門新會同深圳嘅合作示範區嚟嘅。呢邊咧主要咧係開發我哋一個深圳過嚟呢邊開企業嘅高新科技啊、AI 啊、機器人啊等等啊呢啲高新科技嘅產業園喺呢邊嘅。咁我哋呢個樓盤咧係有香港直通巴返到香港嘅，因為佢定義為一個度假盤啊。你可以見到啦，上面咧排開咧好似我哋啲海景雙月灣、惠州啊等等啊呢啲地方嗰啲建築嘅設計嘅，而且我哋嘅露台好靚。最有特色嘅就係我哋溫泉入湖，每一戶咧都有溫泉泡池咧入到自己屋企嘅，而且咧仲有咁靚嘅環境，有直通巴士返到香港。如果你買嚟退休度假係可以嘅，如果你攞嚟出租都冇問題。呢邊咧仲有一個託管嘅，如果感興趣嘅話咧可以評論錄俾我。咁咧價錢方面咧就係單價咧係11000到12000咁樣嘅價錢嘅，如果你接受得到嘅話咧可以聯絡我。評論個6，我 send 詳細資料俾你。